今日又係 join 團嘅一 day，目的地係美瑛同埋富良野。今日隨行嘅係一個漁農向嘅導遊 Kevin San，沿路同我哋科普北海道唔同地區嘅著名漁獲農產，由海膽講到毛蟹，再講到牛肉，再講到粟米、薯仔、蜜瓜，連牛奶都私心推薦埋，真係唔話得。一路聽書就一路經過拼布之路，聽聞盛夏嘅時候，兩邊各式各樣嘅田畝會湊合成一條好似拼布咁嘅大道，但可惜就冇時間俾我哋落車慢慢欣賞啦。然後就繼續向美瑛前進。早啊大家，依家咧就嚟到美瑛嘅呢個四季彩之丘，喺札幌度搭咗兩粒鐘車先過到嚟呢邊。話說都幾搞笑，我依家嚟嘅時間係5月頭啦。佢呢度四季彩之丘係入園無料，佢逢10月至到6月咧都係唔使錢嘅，即係咧證明咧佢呢度係冇咩嘢睇嘅，就寧願唔收你入場費，都想吸引過嚟幫襯下買啲嘢咁樣嚇，咁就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呢個資訊。好，未食早餐就過嚟食下薯餅啊，仲有兩個，一個係叫男爵啊，好似係淡味啲，所以試過呢個先。Jane， 再嚟第二款，呢個淺色啲喎，好似話係甜度會高啲。哇！呢個係真嘅喎，點解食薯仔都可以食出一種鮮味落嚟？唔係誇張。你叫我點估到嚟呢個四季彩之丘係為咗食薯仔而唔係睇花？好尷尬依家。嗱，我用緊呢部相機咧係唔揼得魚嘅，但係依家啲魚咧又越來越大，有一個相當奇怪嘅姿勢行走住，都叫有少少花王係疏落到一個世界嘅盡頭。嗱，就唔係話完全冇嘅，都靚靚嘅，但係始終今日天色就真係比較一般。呢一片叫做唯一係開得濃密啲，就簡單拍俾大家睇下啦。大概就是咁樣啦。5月嚟呢個四季彩之丘就係咁尷尬，即係未去到一個完全話係凋零嘅狀態，但係都真係唔係話特別多睇頭咯。好啦，10分鐘、15分鐘已經行完。如果唔係啱季節過嚟嘅話，佢呢度有個草泥馬農場。秉持來都來了嘅心態咧，我就嚟觀望下佢啦。大家對我虎視眈眈，對我手上面嘅呢個資料100 yen 一份，然後就有好多科普嘅知識咯，幫助大家認識呢個草泥馬多啲。但係都有佢哋嘅方姓大名喺呢個橫梁上面啊，餵佢啦好嘛？好似話要擺喺手度咁樣。幾 Q， 揾隻白色嘅餵下。Hello。搞笑，但係都有少少味，唔係講笑。幾靚仔我覺得你，定女啊？點稱呼啊？即係啲白色嘅會靚啲，比黑色同啡色，係嘛？係咪咁講啊？佢唔理我，咁功利得唔得㗎？好差。我係本住一個認識朋友嘅心嚟見你，係你同我講啲物質嘢，對你好失望。唉，好，而家進入咗呢個白金清池嘅範圍，因為而家雲裏霧裏咁樣啊，好迷啊成種感覺，但係都幾正喎呢個咁樣能見到，但係唔知真會影響到個景觀咧，希望唔會啦。跟住我哋嘅導遊啊，Kevin San，上海嘅朋友，綺麗㗎！呢個景色你未喺網上面見過啦啩？有啲料到。咁講好似有啲玄學，但係有時所有嘅安排可能已經係最好嘅安排。你話唔係落雨天濕度高啲，又點會睇到呢個咁迷幻嘅景色？係幾正㗎喎！嗰啲迷霧遮住咗啲樹幹咧，令到佢嗰個輪廓冇咁清晰，搞到有一種水墨畫咁嘅感覺咯，好有禪意啊！
嚟食個青池雪糕都好，藍色嘅。傳說中係酸嘅雪糕，導遊表示，試下先。我知點解酸，因為佢係蘇打味嘅，酸甜咁咯，酸甜口，唔錯。同埋嗰塊欣賞青池嘅紅嘅餅乾，加啲雪糕食下。唔好話奇怪，特別啲咯。有4分鐘，嗰陣食再傾，然後咧就到下一點呢個白蘇瀑布啊！即係啱啱擺緊青池過嚟咧，3-4分鐘做車程就到㗎啦，好近嘅啫。用呢個好尷尬嘅視覺，好大雨嘅，因為我保護呢部寫人機唔揸水。準備好未？相傳話呢個白蘇瀑布咧，除咗依家呢個形態之外咧，喺冬天嘅時候咧會有一部分會結冰添嘅。但係點解我話係一部分咧？因為佢其實咧呢個瀑布入邊都有溫泉水嘅泉源會湧出嚟嘅。換言之咧，喺冬天嘅時候咧，有一部分就都唔會結冰咯，因為嗰個溫泉水本身嘅高溫足以係抵禦結冰嘅發生咯。咁就我諗冬天嘅時候過嚟睇到形態都會幾唔一樣。不過依家都已經好靚，而係喺呢個迷霧當中增添咗幾分神秘感。嚟到一個，我以為佢係嗰個，我以為佢係，我以為佢係講呢度係種香草嘅農場，真係就咁叫 Herb Garden， 幾好笑。咁呢度就有手信賣啦，有雪糕食同埋有 lunch 食嘅。就嗌咗個味噌拉麵啊，因為札幌出名味噌喎。好似啲程都未試過味噌拉麵，咁就喺度食下。無太嘅，一來係未食過呢個味噌拉麵，二來咧係佢個 menu 其他嘢都係咖喱嘅，就有啲尷尬。因為我呢幾日食咖喱食得太多，要避忌下。料來料，好香味陣味，正。關於呢個味噌拉麵咧，啱啱導遊 Kevin 陳都有簡單講過下，話舊時呢個札幌嘅味噌拉麵係點樣研發出嚟嘅咧？就係話佢覺得就咁去煮一個拉麵有啲太單調，即係喺北海道呢度，咁佢就加咗豆芽同埋加咗洋葱，即係呢度比較盛產嘅嘢啦，又再加咗一種特調嘅味噌落去，就變成咗今日嘅札幌拉麵。個起源係咁樣，就試下佢啦，試下佢個麵先。哇！用富良野呢度出產嘅小麥去整，唔錯，幾有咬口。叉燒咧，叉燒就麻啲，同埋好明顯係預製嗰個出嚟，係有個冰凍嘅感覺，同今日出邊嘅氣温一樣。不過嚟到呢啲郊外地方都不能要求太多。好，就咁啦。嗨，又翻嚟啦，買咗個薰衣草雪糕。冇錯，有食雪糕，會唔會糖尿病咁樣落去？同之前喺香港食過啲咁唔同，佢係完全冇嗰種番梘嘅感覺，係有啲料到。Nice， 好食過啱啱個拉麵。食完正餐又食完雪糕咧，就去行下呢度嘅手信鋪啦，好似都幾大。同埋正因為我哋身處喺富良野，佢都幾多呢啲紫色嘅關於薰衣草嘅土產喺度賣。好，行完啦，買又買完啦，就準備走頭啦。下一站轉個眼就嚟到呢個富田農場啊！啱啱就雲裏霧裏，依家就風風雨雨，真係不得安寧。因為咧室外嗰個薰衣草咧都係未成害，咁就入咗喺個温室地方，咁就拍啲薰衣草俾大家望下。
凍啊！等冇人話俾我知呢度咁凍。好彩我又帶咗呢個羽絨，叫做有得保下暖。咁我為咗避風咧，入咗嚟呢邊富田農場嘅咖啡，嗌咗杯呢個薰衣草咖啡。我見佢係 brew 定一壺出嚟，然後就咁倒出嚟，唔係啲咩高端操作應該。喂，涼茶嘅感覺，千祈唔好嗌。可以順便喺度講下呢個富田農場嘅歷史啦。咁啱啱呢個都係導遊啊 Kevin 神就話富田農場係點樣做起嘅呢？就係其實1980年代咧，富良野嘅薰衣草咧，其實係走向緊一個沒落嘅階段，因為其他亞洲國家，譬如中國又或者泰國，佢哋出產嘅薰衣草係更加低成本、更加平嘅價錢，令到北海道呢度製作嘅薰衣草咧個競爭力大大下降，亦都好多農場倒閉啦。咁呢個富田農場嘅負責人係點樣另謀出路呢？就係將農場嘅身份稍為轉換一下。件事就係話機緣巧合之下咧，就影咗一輯富田農場嘅薰衣草相，然後擺咗落呢個舊時 JR 嘅雜誌，俾更加多日本嘅國民，即係嚟自本州啊、嚟自九州啊嘅唔同日本人咧，都見到知道富良野呢個地方係盛產薰衣草，亦都影相好靚嘅，好值得嚟，係用一個觀光、一個旅遊體驗嘅目的，做一個新嘅營理方式咁樣咯。雖然好似涼茶，但係天氣凍飲一啖都 OK。吹風啊！返到市中心，我去咗試心心念念嘅湯咖喱。阿叔作為一個重口味嘅人，就嚟鋭評一下呢樣北海道人嘅靈魂食物啦。去咗啱啱跟團導遊力推嘅素亞基。By the way， 我成日見到個名都會好想讀 sausage， 唔知大家有冇同感？言歸正傳，去嗰時遇上新品推出，都有成吉思汗食下，又有乳酪沙冰飲下咁。呢度嘅湯咖喱嘅香料味都幾濃烈，菜蔬選擇都尚算豐富，可以揀自己心意嘅幾款。但個人就覺得有少少菜還菜，咖喱還咖喱嘅 feel， 因為冇一齊熬過，變相冇咗一種融和結合嘅味道。在我嚟講，會覺得係美中不足。但可能對於想食淡味啲嘅人嚟講，反而係恰到好處都未定。我呢，就有些少保留啦。如無意外呢，旅程嚟到呢度就暫告一段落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希望好快會再見面啦。拜。